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就係 Network Switch 啦。咁當然都係嗰啲音響用嘅 Network Switch 啦。我覺得佢做齊晒咁多樣嘢，但係佢嘅價錢就唔係話好平，但係咧係喺個同類型產品裏面，我覺得都幾有競爭力啊。咁啊就係香港嘅品牌 UN， 以往咧佢哋不嬲都係推出一啲附件啦、器材成架啊、釘墊啊、腳墊啊咁樣。今次咧佢哋第一次做電子產品啦，唔使開箱啦，產品已經喺我手上啦。呢個咧就叫做 Unio Pokey。點解我話佢有相當嘅競爭力咧？咁呢條片同大家解說一下啦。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.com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就係本地品牌 Unio 嘅 Pokey 一個音響用嘅 Network Switch。咁啊，正式介紹之前提大家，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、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reeforsound.com 嘅 YouTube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嘅鐘仔，有新片咧你先會收到通知嘅。咁啊唔使開箱噶啦，基本上咧部機就咁樣部機 send 過嚟啊！咁而家拎上手咧，我發覺佢係非常之重手嘅。點解咧？好實淨嘅鋁材嚟到去做機身㗎。時間關係啦，廠方就俾咗一個德國機殼嘅樣本俾我睇。咁其實佢係一隻圓塊嘅航天鋁材，用 CNC 切割而成嘅。我哋睇後邊就知啦，就咁車出嚟一件過㗎，重料啲，感覺都良好啦嚇。咁跟嚟咧就係一個呢啲咁嘅開關供電嘅火牛啦。佢輸出係 DC 12伏。都俾夠 5A 佢，當然個產品本身就唔使要用 5A 電啦，但係通常預多少少咧，俾多啲 headroom 佢咧，咁個供電都靚啲啊。不過老實玩得呢啲產品嘅，通常都係自己交個供電噶啦。咁我為咗夾配呢個 Network Switch 代理都跟咗2條網線啊，就係日本 AIM 嘅最新旗艦網線啊，左邊嗰個 NAX。咁另外咧就同步新出嘅就係一條相對上售價比較親民啲嘅 NA4 啦。咁今次咧2條線我都會試嘅，唔知對大家重唔重要啦？呢2條線咧都係 Made in Japan 嘅。講心講金講乜我都制，講嘢。外面就算多挫敗回來仍能一起，同受難共吃苦在。依然相信將來在變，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，床褥都改變。好，睇睇機背啊，咁啊由左邊開始睇起啦。DC Plug 12V 3A， 咁啊上面咧有個 Ground Port， 咁啊可以俾你駁地盒啦。跟住有個燈嘅開關掣，呢個燈嘅開關掣咧係機面嗰盞燈啊。開燈咧有啲人可能會覺得高科技咁啲啦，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唔中意嘅，所以俾你開同熄啊。咁廠方就話咧開咗盞燈都唔會點影響到個聲，佢哋都做咗隔離嘅。咁呢個你哋自己試啦，我試咧就覺得閂燈開心啲。跟住主菜就係4組 RJ45 2.5G 嘅 LAN port， 然之後咧就有一組係1G 啊，唔係100咩啊，1G 嘅叫做 Samsung 嘅一個獨立做咗屏蔽嘅一組端子，都係 RJ45 啦。然之後咧就係 SFP Plus 10G 嘅 port， 咁佢係支援1G 嘅。最後咧就係 BNC 50 接頭嘅10 MHz Master Clock 輸入，香港設計，內地組裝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呢個咧係香港品牌 Unio 旗下數碼部分 Unio 推出嘅音響級網絡交換器，型號咧就係 Pokey。首先 Pokey 係用6061航天鋁合金製作啊，外殼咧由成塊鋁材經 CNC 螺床精工切割而成啊，一體化機身啊，工藝都算係幾靚啊。連接界面方面咧，我哋攞廠方提供嘅8x8自家開發線路板俾大家睇睇，包括有4個支援 2.5G 傳送速度嘅 RJ45 插口，同埋一個獨立嘅 SFP Plus 嘅插口啊，佢係支援 1.25G 同埋10G 嘅傳輸，可以夾配光纖線啦，俾中意玩光架嘅朋友用啦，或者直接駁落部機都得。咁啊，作為音響級嘅 Network Switch， 機後邊咧有一個標示為 Samsung 嘅專用 RJ45 接口，速度咧就鎖定為1G， 線路入邊咧係用獨立嘅隔離設計。咁啊，廠方就話呢一個位咧係專係俾大家接駁你哋嘅串流播放機。
目的咧就喺物理上隔除咗高流量嘅數據干擾。主時鐘系統方面咧 Pokey 入邊係搭載住 Chronos Class 極低 Phase Noise 嘅時鐘模組啊。咁根據廠方資料咧，每一粒時鐘係經過3個鐘頭嘅恆溫測試，喺平均20粒晶陣入邊咧揀1粒作為核心，確保數據嘅時機準確度嘅。咁若然你嫌佢嘅時鐘唔夠靚，機背亦都有一個 BNC 嘅外置時鐘輸入端子啊，規格係10 MHz 50安。電源處理部分呢，入邊嘅電路係用分流設計，4組獨立 DC 電壓濾波電路，減低每一粒晶片組之間嘅相互干擾。最後針對埋電磁干擾 EMI 呢，機入邊係用咗嚟自日本製造嘅碳纖維屏蔽層啦，覆蓋較為敏感嘅電路部分啦。好，睇埋規格，機身 size 就如圖所示啊，重量係3.5公斤。睇睇 Unio Pokey 呢個 switch 嘅溫度啊，咁隔離嗰個就係 Linear Power Supply 啦，咁好明顯啲熱力喺 Linear Power Supply 嗰度啦，係都30度啊、31度啊咁樣，咁而家室溫係25度咯，所以又係一樣啦，即係佢雖然上面有窿開咗做散熱啦，但係實際上成個氣球嘅運作都係穩定嘅嚇。好，咁而家錄音，咁就錄呢個Unio嘅 Pokey 都用咗佢幾日㗎啦，當中咧亦都有試過唔同嘅機啦，咁但係而家錄佢咧，我就還原翻佢自己嘅參考系統啦。因為佢有一個 Samsung 干擾最細嘅網線端子啦，咁我就將佢插咗落去解碼嗰度，就係 Mola 嘅 Tempegy， 因為佢係 Room Ready， 可以直接用網線就可以開到聲㗎啦。其他啲網絡插頭咧就出街嗰條網線啊，其他嗰啲機啊。個 Room Server 啊，都係咁樣插法噶啦。Room Server 咧就係 Rogner 嘅 Wavelight Server 同埋解碼咧，我都係用 AIM 嘅網線啦。咁啊，其他嗰啲線都係我自己用開嗰啲網線啦。咁都係一啲有牌子嘅網線啦，呢度唔特別講啦。解碼直出就係接駁合併式擴音機 Boda 866 Integrated， 跟住就係喇叭 Magical A3 啊。順便講多一樣，就係Unio 接駁嘅線性供電咧，就係我自己用開嘅 Belexa 嘅 DC 12V 嘅 Linear Power Supply， 即係純粹係咁啱用上嘅啫。好，咁就錄下嘢啦。Why do you hold? I see friends shaking hands to say the things she truly feels. Hallelujah, hallelujah.你知呢 Never Switch 咧就唔會改變你啲音色嘅，又唔會改變你嘅 gain 嘅，又唔會改變你嘅能量感嘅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傳送緊數碼信號嚟噶嘛。咁所以咧佢做嚟做去咧都係嗰幾樣嘅啫。第一，阻干擾，阻咗啲晶片嘅干擾、供電嘅干擾，跟住 reclock， 佢入邊有個 clock， 咁啊個 clock 準啲 jitter 會少啲，信號都係照樣咁傳送到過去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而家信號傳送嘅機制係好準確啦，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改錯嘅機會細，咁所以咧成個傳送咧就會更加穩定。好老實，純粹講聽聲，細節係多咗，鬆容放鬆嘅，開揚嘅個聲音，毛躁感少咗嘅，整體上係會有可聞嘅提升啊。咁啊當然我覺得啦，即係除咗係個 Switch 勁之外咧，嗰條 NAX 都好勁。因為我有夾翻我自己平平地嗰啲有牌子嘅網線，咁就係有啲落差嘅。一插落去就有料到嘅網線咧，其實唔係咁容易有噶。兩樣嘢雙劍合璧之下咧，真係聽感真係唔錯。好啦，咁佢有好多優點啦，咁佢有啲咩不足咧？咁每次試產品咧，我會講少少產品嘅不足嘅，因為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產品啦，今次都唔會例外，希望各方明白啦。咁以一個音響用嘅 Network Switch 嚟講咧，既然佢10G 又有，2.5G 又有，1G 又有，咁如果佢能夠做多一個100M俾用家揀咧，咁更加之齊全啦。對於器材比較多嘅用家咧，呢個 Network Switch 個 port 位可能會唔夠啊。
咁最後咧，呢個 Polkey 佢雖然原裝跟嚟嘅供電都唔錯啊，咁但係如果想發揮到呢一個 network switch 嘅終極潛能咧，自己另外再買多一個 linear power supply 似乎都係一定要做嘅事啊。咁暫時咧廠方係仲未有升級嘅供電俾大家揀嘅，不過下年咧就應該有啦。但係好老實，近年都試咗唔少呢一類音響用嘅 network switch 嘅產品啦。咁一係咧就真係貴得太緊要啦，一係咧就係個改善似有還無噶嘛。而呢一部 Unio 嘅 Polkey 咧，我覺得佢就係應該要做嘅嘢，佢近乎係全部做晒嘅啦。由製作用料、自己研發嘅底板、佢嘅售價，去到最後佢嘅聲音啊，每一樣嘢個平衡點咧攞得非常之好啊。咁所以咧喺試呢一個 network switch 嘅2個月之後，我做咗一件咁樣嘅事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原本用緊嘅 switch 啦。咁就係一隻 Cisco 經 Clones Audio 魔改嘅所謂發燒版本啊，我都用咗好幾年啊。我哋見到都插滿晒線啊，我估唔到就係音響呢邊咧都要咁多網線嘅裝置。咁當然加埋家庭影院啊，唔夠用嘅，所以咧呢度仲有一隻拎走先。咁呢個就係地盒啦，呢個地盒我係跟住個 switch 嘅。好啦，咁就換佢啦。而家供電係乜嘢啊？睇唔睇到啊？S Booster 荷蘭高清牛啊！好，甩晒佢出嚟先。好，甩晒啦，都有啲塵啦。Polkey 就進駐啦。呢一隻可能都要補翻落去，啲 AV 嗰啲係喺呢度過啦。DC 12V。咁呢個 Samsung 咧就係俾串流機用啦嚇，我揀播放機嗰邊啦。OK， 呢個先至係 Win Core。遲啲我會再搞 SFP 嘅，但係今次未搞住。主要係咁多，講完。好，實試係嚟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聽聽買幾多錢，同埋上國星嗰度有一個試聽。我哋最近咧都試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音響產品啊，呢個啱唔啱睇咧？啱睇可以睇埋佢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